香港嘅電影啊，其實即係都係可以叫做一個奇蹟，一個咁細嘅地方，但係你去到全世界，啲人都知道，起碼第一樣嘢人哋個動作電影，哇香港勁啊！即係啲人嗰陣時話就係諗緊點拍嘅咧，我哋都唔知點樣拍到嘅咧？點解哇咁打落嚟，咪就係打落嚟咯，咪就真係揾個人打落嚟咯，佢咪點解咁拍咪就咁啫？因為阿八爺有講啊嘛，話 Quentin Tarantino 係我嘅才能。佢話：哇！你點會諗到啲 top shot 咁樣打好好睇啊？哇！你點諗嘅呢個？全部替身，我點拍正面啫？係啊，就係咁咯。即係其實佢哋可能覺得哇好勁，我哋點諗到呢啲嘢㗎？其實因為我唔能夠咁拍，我咪唯有咁拍咯。即係香港電影係其實幾得意嘅一樣嘢嚟。